未請教。陳律師嚟。鄭律師，請坐。咁就唔浪費時間啦。份 draft contract 唔知你睇咗未咧？如果你未睇，我呢度都有一份交係俾你。我都有一份。哦，咁就好咯。嗱，咁份合約嘅內容咧，就以一個 WP 嘅性質去傾嘅。WP，你個寫法咁得意嘅 ，Wife Protection 喎，Save as to anniversary gifts and trips costs，都係個客嘅意思嚟嘅。不如都傾下其他細節啊。嗱，係咁樣嘅。呢度嗱，鑑於大家喺愛意嘅加持之下啦，決定由拍拖升級做終身拍檔啦。B 為免再為邊個洗碗、冷氣幾多度、邊日打波爭執，特此立此協議。如有其意，一切以太太大人嘅理解版本為準。我再睇睇先。我哋家務嘅定義係煮食、洗碗、抹塵、吸塵、洗晾、摺衫、倒垃圾、買餸、揀二維修以及半音半遙控。仲有洗碗條款呢？晚餐無論邊個煮，為乙方負責洗碗同抹台，要洗到冇洗潔精味，抹台抹到冇水漬，為合格啫喎。仲有個垃圾條款喎，垃圾喎條款，攞垃圾袋嘅，超過70滿，或有異味時，喂，乙方要30分鐘內處理喎。喂，咁我個客咩都做晒啦。唔好咁講，唔一定係 positive covenant 㗎，有啲嘢可以唔使做㗎。嗱，好似第6條啊，瞓覺尊重條款，甲方嘅睡眠時間係神聖不可侵犯。乙方夜晚要打機啊、追劇就一定要用耳機同靜音，不得打擾。咁唔打機唔嘈，咪咩都唔使做咯。再第3條添，興趣時間管理啊，動漫時間，乙方可追劇，但係每週至少1晚由甲方揀片。喂，揀紀錄片、文藝片，乙方仲要全程清醒喎。如果入場30分鐘內瞓着，第2晚揀片權歸甲方。你啲 terms 都幾流啊，陳律師。咁都係個客嘅意思嚟嘅啫。不過聽講你個客咧，最多只能夠支撐到5分鐘。我覺得都唔錯啊，5分鐘都其實。嗱，有啲需要搞清楚嘅就第8條補救與懲罰條款啊。喂，呢個補救與懲罰條款都幾難喎。嗰啲咩連續3日啊、洗碗啊、浴室同地板3合1嘅清潔，喂，你估 package 咩？仲有旅行補償，如果下次超過3000公里嘅旅行咧，所有旅費個訂購後勤全套由乙方承擔喎。點解淨係罰我個客咧？咁甲方你個客咧？咁你可以睇翻最尾嗰度啦，鄭律師。終極解釋權係歸太太大人，先生保留提出溫柔異議嘅權利。提埋你啊，呢份 contract 冇得 exit 嘅。冇 exit terms？ 傾唔掂就 see you in the court。嗱呢，好強氣啊！拜拜。喂，唔打住啊，下次再打。老婆 call 啊，淨係識殺波唔得㗎，要識得控，係氹老婆個控啊，頂住啊！食蕉都打唔贏嘅，食飯啦。最感動嘅事啊，佢為我做嘅係一個麥當勞度搞呢個嘅生日會。咁嗰次係我嘅，佢話咩要同屋企人食飯咁樣，咁我就去完足球會度練習啦。星期日佢就安排咗，原來咧嗰日唔係同屋企人食飯嘅，而係開生日會。嗰係好感動嘅，我覺得係好耐冇試過有人咁樣
為我安排一個生日會。嗰下就諗，呢個女仔真係幾好㗎。最近嗰次就係去求婚啦，喺 Tasmania 嗰次，我覺得都真係有啲 surprise 嘅。本身我哋每次去旅行都會揾當地嘅攝影師影一輯相，當係一個好好嘅回憶咁樣啦。咁所以今次去 Tasmania 咧，佢同我講話，book 咗個 photo 喎。咁我話咁好啊，我哋着得靚啲去影輯相咁樣啦。咁就係喺一個薰衣草嘅草原嗰度影相嘅時候咧，然之後佢就求婚啦。到最後都係真係好靚咯，個畫面，係又好驚喜啦，跟住又安排得好好啦。咁啱嗰日啲陽光咧，哇，好 lucky 啊！首先就要多謝你啦，因為同你一齊之後咧，都改變咗我好多嘢嘅。你係比較心急啲，同埋但係咧又好好 planning 嘅。我就比較隨心啲，但係都唔會俾啲事去甩漏嘅，盡量都咁，所以做咩咁樣？上進方面我都盡量都逼自己繼續上進多啲嘅。我都希望有唔同嘅渠道去攞到更加多嘅嘢，而俾到更好嘅生活大家。將來如果真係組織家庭嘅，我都希望可以有更好嘅嘢俾下一代咁樣。咁希望達到令到大家都開心嘅，或者你都開心嘅一個丈夫啦，你都滿意嘅丈夫啦，係。I love you 。喂，你都講咗我想講嗰個 point 嘅。咁所以喺你身上邊咧，我要多謝就係學到一樣嘢係，我慢慢去即係 live in the moments，同埋係睇多啲仔細嘅嘢。可能我係忽略咗啊，睇得太快，行得太快，睇唔到嘅嘢。咁就係你就係拖翻慢我，去翻個啱嘅速度去欣賞多啲嘢咯。都仲有，同埋我都係想再多謝你嘅，就係你好支持我去做我中意做嘅嘢。有啲人成日話你要娶個有錢人啊，或者嫁個有錢人啊咁樣，即係我覺得即係你唔會睇錢咯，你會反而係支持我去支持我去做一啲同錢冇關嘅嘢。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互相支持係好重要咯。或者我都 foresee 到將來其實你都會繼續咁樣做嘅，互相大家有個尊重加油支持。其實好多人都好好奇咧，兩個律師一齊咧係咪會爆炸？咁仲有兩個都係 Litty 人啦，都好多人好擔心我哋性格可能唔同，亦都可能因為我哋職業嘅訓練令到我哋好容易鬧交啊，亦都好太理性嗰啲嘢咁樣。咁多年嘅相處啦，到今日結婚啊，咁我都幾有信心。其實我哋係唔會話即係鬧交鬧得好犀利，或者係好唔夾咯。即係最主要係因為我知道你係一個打咗30年波嘅人啦，係一個好專一嘅人嚟嘅，即係好專一做同一樣嘢嘅人。台下嗰啲唔好笑。咁同埋係同埋係一個經過呢個法律訓練嘅人啦。我哋全部都好講道理咯。咁我都係想為件事着想。咁所以我相信我哋係可以行得好遠、好遠、好遠、好遠。我認同啊！你咪真係認同？我認同啊！係，即係當然，如果真係鬧交嘅話咧，如果有一日真係咁不幸地，咁我諗都係我贏到。呢個學識咗㗎啦，我都係啦，佢盡量都係冇得贏嘅呢個世界，唔係咩冇得贏，係我贏，係啊，係啦，係冇得我贏嘅，係啦，只有我贏，係啊，冇錯。希望我哋可以幸福快樂啦，係，咁呢個一定㗎啦。當然啦。